好啦，我哋講翻個替補機制先。你講大律師公會同林瑞麟對搏，同埋呢個邊個出咗嚟講嘢咯？黃日龍係嗱，大律師公會就出咗第3份呢個公開信啦。咁啊，即係最長嘅呢個係3份嚟嘅。係咁咧就舉咗啲即係比較細緻啲嘅例子。咁其中有幾點啊？第一就係話佢就話政府咧而家嗰個替補方案亦都答唔到以下幾個問題。第一就係話根本喺呢個用咗呢個替補機制嘅話咧，選民根本係唔會喺議席出缺嗰陣時咧知道你投，即係你選嗰陣時投嗰下，你都唔知究竟邊個會唔見㗎嘛。係啊，更加而投第一票嗰陣時，你亦都冇辦法去決定到究竟，譬如我如果嗰個區得8席，我淨係投俾長毛嘅啫，我點知道第9個係邊個啊？係啊。咁我喺咁嘅情況之下，咁樣可唔可以用呢個大補機制遞上去嘅話，呢個你可唔可以叫我有表達咗個意見？係咁，佢係選舉嗰條友咧，即係咁樣。係啦，個替補嘅人咧，即係咁。咁大律師公會就認為就係咁樣，咁就唔算係啦。咁亦都即係大律師公會嗱，即係有2種方法咧，你就可以咧就勉強咧就叫算啦。就係咧，其實以選舉制度嚟講咧，我解答你一種咧就叫。即係可轉移票，就係預咗呢一個替補，即係咁樣。係啦。第二種咧就評分制，即係你5、4、3、2、1，即係我俾5個名單，你就5、4、3、2、1，大家計個積分嘅，即係咁呢個咧，你就預咗有替補啦。即係有呢2種方法就預咗替補啦。但係呢個就根本上就呢個對於而家即係個選舉機制嘅一個重大改革嚟㗎嘛。呢一個。蕭生，如果即係嚴格啲嚟講，你講頭先嗰個第2嗰個例子咧，仲要嗰個評分咧就不能夠係你投咗票落去同一張名單嗰種評分，而係任得你評。係。即係咧，我5、4、3、2、1咁樣咧。係唔係淨係嗰張名單嘅啫？仲要係任名單，譬如我可以5俾葉劉淑儀，4俾甘乃威，3俾咁樣。咁樣係啦，嗰啲就唔係可以單一評分制啫。因為仲有一張評分嘅話咧，係你首先要投咗嗰張名單先，投咗之後咧，跟住你就睇下嗰張名單裏邊邊個得票最多。係啦，呢2種方法咧，嗰個都冇得 technically 咧就可以話標煙咗到 replacement 喺入邊嘅。冇錯，係啦，咁就真係話你喺選擇嗰一下咧，已經有一個比第2個嗰個意味喺裏邊。意味，而家呢種方法係完全冇嘅，即係呢個即係大律師公會就咁樣駁佢，即係咁樣係。咁啊，亦都佢舉咗一個好極端嘅例子啦，即係150人咁，如果咧A 嗰個90幾席，B 嗰個40幾席，C 嗰得1席1票，sorry 1票咁樣。咁咧就原本嗰個選舉咧就係 A 攞2席啊，咁啊 B 攞1席，咁啊總共3席啦喺呢個例子裏邊。咁如果 A 嗰個第一個如果突然間出缺嘅話咧，就吞咗俾 B， 咁啊已經其實就已經咁啊變咗 B 係2席 ，B 名單2席，咁啊 A 名單1席，咁就已經冇咗比例代表制嘅精神啦。好啦，如果 A 嗰個第2個再出缺，再關埋咧，就要褪俾 C 嗰得1票嗰個人。咁 A 咧就冇代表喺個議會嗰度啦。係啦，C 咧就有啦，即係喺選舉裏邊，即係得到最高票嘅名單係最後可以變成0個議員喺個議會度嘅。咁啊，林瑞麟就當然佢又有反駁啊，佢話呢個例子太極端啦。我哋現實生活裏邊咧，個即係梗頸嗰個咧都有1萬幾2萬票嘅咁嘅。唔係呢個就係我就叫要呢個點解今日一定要出嚟講咧？我哋要即係教大律師公會再駁呢一個，再駁呢一個林瑞麟。喂，乜嘢？你當你寫一個憲制式法律嘅刻咧，你係要 envisage 到所有 possibility。我舉一個例，我都講個好好嘅例子啊。喂，假如去四川睇呢一個修呢個嗰啲賑災工程。成架機跌咗落嚟，冚包綠30個都散咗。呢個你唔能夠話呢個係現實上係冇 possibility 嘅嘢嚟噶嘛？呢一個係喂波蘭都成個內閣瓜晒啦。如果而家嘅補選機制咧，你就再補選翻30個出嚟，嗰30個一樣係咁多票嘅。係啊，如果而家替補機制咧，你就數到咧。蕭志光而家排第3啦，可能係8席㗎，繼續數標落去啊！你知唔知啊？乜嘢人都入晒去啊！即係李世榮已經第2啦，然後第3即係蕭志光，你知唔知啊？即係瓜2次就掂㗎咯喎！係啊，即係成個立法會嘅 credibility 係冇晒啊！呢種嘢有幾種意外，我都話啦，飛機瓜晒咁樣做啊！第2唔使㗎，民建聯。去旅行坐埋架巴士反咗，咁又出現咁嘅情況㗎啦！你或者係蛇宴食物中毒咁都會瘟疫，你知唔知啊？喂，佢係出現一個好可笑嘅情況，係憲制文件係不容許，即係結果係得幾票嘅人可以當選㗎嘛？即係呢一個係。而事實話，同埋其實佢嗰種所謂極端，呢啲所謂大佢呢個例子咧，根本就唔係好極端嘅就講。唔係好極端嘅啫，係好極端嘅就其實嗱，佢因為只不過佢用個票數係150票咁，所以嗰1票好極端。簡單啲俾人有人講。
講，如果你將呢啲成大1000都得㗎。係啊，都係得1000票嗰個人一係樣咯。咁你好似1000票究竟多定係少咧？1000票好似聽上去就唔係太少，但係喺比例嚟講，佢已經係極少。係啦，咁一樣就係唔咁即係你知啦，嗰班友壓住啲立法會議席唔走，越做越老噶嘛。終有日有人放個屁就嚇撚死咗10個立法會議席。或者屎萬湊死咗9個咁啊，湊撚死咗9個，咁於是咧就剩翻好少票嘅，即係你係會出現咁嘅情況。呢個憲制性文件係唔容許出現咁樣嘅情況。呢個係個原則嚟嘅，你明唔明啊？咁呢個就我哋個個都要去排隊噶咯，即係。唔係第二個就係咧，亦都有記者走去問德國。明報問佢係，就問佢喂，如果你哋做嗰個替補咧，嗱政府就 call 咗德國做例子啦嚇，搞即係唔搞補選啦。德國話唔會嘅喎，我哋同名單補替翻上去，咁先至可以保障到比例代表制嗰個精神。已經講到明我哋係唔會用政府嗰個例子嘅。咁我唔明點解佢仲可以，即係佢直情係擘大隻眼講大話，唔係啊！呢個替補機制咧仍然係保持到比例代表制嘅精神。我睇唔到仲有咩可能係會有人接受到嘅，確實係。咁而且第二我就可以講俾你聽啦。而家嗰個替補嘅問題咧就係咧，譬如新東新西咧係有9席嘅。如果你排第一、第二席咧，你只係做瓜咗1、2個咧，你就係上咗去噶啦。係啊，而做瓜你話殺人，咁呢個可能極端啦，為咗殺人去做立法會議員，唔係。我用狗仔隊跟你捕到你緋聞、醜聞、人格暗殺啫嘛，可以有。係啊，政治暗殺即係人物，即係呢個就係人格謀殺啫嘛，即係咁樣樣係。爆大鑊你兩個咪要辭職咯，即係。咁即係一定。咁就好易喎，即係你打9個，玩9個實有人有錯誤喎，呢一個係。係你話你嗱先抄先嗰9個，揾到2、3個有大把人有二態啦。咁跟住咧就唔使諗話4年狗仔隊，係跟足4年，係啦，影晒你啲相，私家偵探好生意。喂，如果大家咁做就變咗好滑稽㗎啦，個立法會議席就變咗好滑雞㗎啦，即係呢一個係。即係係啊，仲慘過張柏芝、謝霆鋒嗰啲立法會議員，俾人跟足咁多年，仲要做好似個何鴻燊咁咯，擺定佢哋狗仔隊度，即係好似阿黃宗澤咁樣。係啦，咁唔使辭職。嗱，何秀成已經俾人捉過有呢一個二奶啦，邊個哋阿林乜嘢又係啦，唔係我呢個唔係議員，阿林乜嘢啊，又係捉過同嗰個姓布嘅咧，嗰個局長啊。咪即係 anyway，大把捉呢啲人，林煥光係啊，喂9個都捉你唔到，係啊，實捉到噶，咁捉1個我就得噶咯喎，捉1個就得。咁啊請住隊人，係啦，只要請隊人，投資唔係好多錢嘅啫，我就做瓜你噶咯，即係呢一個就係人網投資啊，係啊，唔係喎，你第10、第11、第12嗰3個咧夾埋請都得噶喎，係啊，喂，你一路隊啫嘛，係咪？一路隊，你先啦，嗱，一路隊足3個，我咪上埋啦。OK，我 share 啲 call。偵探。屌嗱，即係你話，如果用顯微鏡嚟睇呢立法會議員，我可以瓜幾多人啊？佢真係，即係話係合法喎，即係呢樣嘢係合法，冇問題㗎。咁我跟啫嘛，其實係啊，得閒就採訪下你咁啊唔得。你問下民建聯嘅人呢樣嘢，佢哋有冇意見？佢係冇意見，咁我就開始請私家偵探去跟你，你係咪冇意見咧？淨係捉你僭建啊！你幾百樣嘢，一間就開保安公司，一間就開私家偵探。落下咩風月場所都可以搞好耐啦，呢啲嘢講真。所以我諗都將會呢個行業可能會真係成行成市喎。蕭生你諗？係啊，即係我都話，其實我其中一樣嘢就係即係我哋即係全民發聲，其中一樣嘢就係即係一定要做全民狗仔隊，而且係政治狗仔隊。實嬌死嘅啲人係。所以蕭生原來你研究嗰個系統話人人都可以做記者，就係為呢單嘢鋪路嘅，即刻拍咗啲嘢可以放上嚟。咁就即係第3點，仲有一點係乜嘢？係佢駁咗3點，即係其實係嗱，頭先佢講咗個例子啦。咁另外就係話根本你估唔到究竟佢你投票嗰陣時已經估唔到嗰個究竟邊個會替補上去啦。係啊，仲有咩咧？睇下先嚇。
同埋個票值咧係越嚟越爭得遠。係，即係有講就係話點解佢個例子就話係啊，點解係替補就係因為咧，你如果出嘅話咧就用咗啦，用咗咩叫用咗咧？我真係唔係好明喎，因為我投嗰時我係投俾嗰張名單㗎啫，嗰張名單係做4年㗎嘛，係啊，即係佢用咗2年，咁仲有2年用咗啊！我投嗰時冇諗住佢用咗啲票，但係一無效，你明唔明啊？咁啊用咗俾第三個冇啲咁嘅事㗎喎。即係我明白點解死咗可以係用咗。係啊，點解會係用咗咧？我係想投俾佢㗎喎，咁我用咗去邊咧？我唔知道。咁所以呢個就係即係有即係呢一點都駁翻去啦。咁即係而家，但係即係其實政府而家其實捱打㗎喎。佢講唔到任何嘢㗎喎。佢總之就係話，我覺得係。佢而家係啦。咁就即係大律師公會好少咁樣咧，3次發言就駁你啦。即係呢一屆，聽日輪到律師會發表聲明咯。我睇律師會點樣即係應該都類似，因為何君堯都出咗嚟講。係，但係律師會就不嬲溫和啲，佢就話佢起碼就話你冇做呢個諮詢係啦，呢個就係佢哋主要嘅立場。咁啊，黃仁龍終於都計個頭出係啦，佢就話佢係冇嘢可以補出。係啦，我尊重大律師公會嘅觀點。意見，但係咧，我哋即係作為政府嘅法律顧問咧，我哋冇嘢可以補。但係佢之前係支持林瑞麟㗎嘛，但係就冇聽我講，就發聲明。咁點搞咧？而家咁而家其實嗱，呢個63個學者咧，今日嗰度咧就嗰班其實叫年青學者嘅沈旭輝哋又發表公開信啦。其實完全係俾人圍攻嘅呢一樣嘢係，你竟然話咧。係即係冇爭議，係唔需要諮詢，即係呢樣嘢你自己講都講出嚟都唔信，跟住你自己又俾人踢爆咁多嘢啊！亂引例子啊呢啲咧，亂引例子你講邊個先？德國嗰啲德國嗰啲即係啦，城市論壇都有都係亂嚟咯。有呢個劉夢熊亂引呢個尼克遜，依照翻嗰個邏輯咧，當年尼克遜下台變咗係麥高雲做總統噶啦，即係變咗當年民主黨大敗嗰個候選人做。替補機制嗱，咁又唔係喎，嗱，跟政府就係話要直選同埋區議會超級功能組別先至冇得補選嘅喎，其他功能組別而家仍然係補選嘅喎，區議會仍然係補選嘅喎，但係啱琴日元朗區有個補選，好似得10幾個 percent，都係得6個 percent，最後15個 percent，咁係咪應該取消咧？取消咗區議會都冇得補選咧，係嘛？唔係啊，即係尤其是咧，即係嗰個人哋選你出嚟就係預備做4年嘅，你咧就因為1己嘅私利就唔做足4年，即係咁樣樣。然後咧就係浪費公帑去進行補選，咁係咪去鼓動佢咁做，同埋咁樣做嘅人係要即係接受懲罰同埋呢一個停止呢種補選咧？即係就舊年嗰個區議會，新民黨嗰度有葉劉嗰條馬，俾政府請咗係啦，係喎陳岳鵬係啦，陳岳鵬跟住就劉應東水輸咯，水輸咗咯，咁咪就輸咗咯。咁啦，即係呢個係無必要嘅補選，而政府鼓勵人哋咁做，係咪應該廢咗呢個行政長辦公室咧？即係咁樣。係應該剝奪佢哋權利。屌啊！即係呢個先至無撚位啊嘛，得嚟做4。係啊，你個冇得請咗人啊！你而家請咗人先，你講嚟聽下先喎。趕住嗬，係啊，同埋又浪費公帑喎，又浪費公帑補選。同埋周浩鼎琴日講嗰啲嘢，又係揾人笨嘅。實際上大部分你個州議會佢都係要補選嘅，係有啲州咧就係個議長州長就去 appoint， 但係佢 appoint 有嘅大部分州都有個條件，就係要由翻嗰個出缺嗰個議員個所屬政黨提交個名單出嚟。係啦，佢唔會名單啦，係咯，佢唔會委任咗個對家個黨嚟到做替補噶啦。同埋就算委任都唔可以解釋為同替補係合理嘅，呢個係兩個唔同嘅概念嚟嘅。因為個委任就係話你因為嗰個州議長即係嗰個州長係選出嚟嘅，我俾咗個權力佢咁做啫。而家嗰個人係輸咗個選舉，我俾翻嗰個職位佢，係兩個好唔同嘅概念。咁啊，夢熊都話人大都係替補。係咁人大乜嘢？呢種方法咧就係人大定政協嘅啫。你要知道呢一個係冇有補選嘅。但因為咧佢根本就唔係選嘅，即係劉夢熊自己講都唔知佢戇鳩嘅。
係阿 Pon 叫佢係咪？係啦。其實有網友揾咗條片，佢前言不對後語咯。佢上個月喺光明頂話過呢個制度係荒謬嘅，點知即係俾人揾翻出嚟咯。係啊，佢即係一聽到嘅時候，佢話咁啊，曾蔭權孭咗未？梁家傑早啫。